迎嚟到 Huge Talk， 我哋嘅小人物大故事。今日嘅主題就係人生必修課，至親關係。有時我哋生活咧都忙住工作啦，或者照顧小朋友啊，或者好多唔同嘅娛樂。有一個題目咧，真係成日都忽略，而係好重要嘅。我哋成日講親子，就係我同下一代啦。其實至親咧就係講緊我同我嘅上一代，即係我同我父母啦。所以今日我邀請咗一位我好敬重嘅好朋友，佢係 Vivian 扎心社嘅創辦人。佢以前係一位幼稚園嘅老師，已經10幾年喺教育界啦。咁佢好勇敢，跳出呢一個舒適圈去創業，並且咧近呢幾年佢亦都建立自己嘅慈善組織扎心社。扎心社咧就係專做醫院探訪，去關懷一班咧被忽略、被遺忘嘅長者。佢哋每一次嘅行動咧都有幾十個義工㗎。我哋相信每一個平凡人咧都喺佢哋嘅生命裏面有唔同嘅經歷，從而發掘到呢一份非凡嘅信念，推動我哋開始不一樣嘅人生。我哋一齊嚟聽下 Vivian 嘅故事啊！歡迎你啊 ，Vivian！多謝 Minnie， 多謝你。好啊，咁啊，其實即係我認識咗咁多年啦，即係睇住你係由教書就同我分享當年就係教我好多親子嘅嘢啦。去到而家咧，我成日同你就會傾一個話題，就係至親，即係啊點樣同父母相處啊。咁啊，直到而家見證住你成立咗扎心社，咁啊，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其實你成個過程咧？我覺得真係唔簡單㗎，由打緊工，即係做老師啦，去到自己做生意已經要跨出呢一個舒適圈已經唔容易啊！再繼而就係而家要建立一個慈善嘅團體啦，因為好多人都覺得話喺做善事啊、慈善團體可能係退咗休或者係要事業超有成嘅時候，你先會有空閒去諗噶嘛。咁而家呢一刻咧，究竟咁年輕啊，你係有啲咩啟發咗你，或者中間經歷咗啲咩令到你咁有動力去創立扎心社咧？首先好多謝你欣賞我先。咁咧就我自己即係從事教育就係10幾年啦。係啊。咁啊呢個過程裏面我都好感覺到自己好中意同人相處嘅，係啦，好中意接觸人。咁啊再加上就係真係同我自己屋企有關啦。咁其實就係因為我爸爸媽媽係都病患啊，咁所以我係睇住佢哋因為病患所以變得衰老。係啦，調翻轉咁啊，所以咧即係分別爸爸媽媽兩個咧都係比較多時間，有陣時會喺醫院係啦咁樣，咁所以呢個經歷多咧，我就會出入醫院嘅時間又會多，係咁我就見到嘅嘢就會多咗好多啦。喺我一路做幼稚園老師嘅時候咧，都會經歷喺醫院，咁所以好多感受會攞到咯。係好似有一次係好有印象嘅係即係我探我媽媽啦，咁佢斜對面有個病人咧，咁我就一路探就發現咦〜我探咁多日咧，日日我探媽咪嘅時候都發覺冇人去探佢嘅喎，係啦，咁冇人去照顧佢嘅咁樣，咁有一次佢就跌咗啲嘢落地下，係啊，咁樣佢就望住好尷尬又執唔到咁樣啦，咁我就行過去咁啊幫佢執啦，咁一執起其實就好好啊，因為第一句佢係關心我嘅，其實關心我媽咪狀況啦。咁我覺得我幫咗佢，仲要被關心。咁跟住咧，佢就下一句就同我講話其實佢個手機原來冇電咗好耐，係啦。咁佢一直都好悶啊咁樣。咁我就諗辦法幫佢叉翻個手機。咁我後期見佢即係都因為個飯一路都冇人去陪佢食咁樣啦，咁我就即係同佢傾下偈啦，食飯啦，然後斟杯水俾佢。到斟水嘅時候咧，佢又同我講其實好耐食完飯都冇試過飲到一杯水啊咁樣。咁我就會發現係喎，即係原來冇屋企人去探嘅人咧，水又飲唔到啦，跌咗嘢又執唔到啦。最慘係個手機冇晒電嘅時候咧，你知啦，即係啲醫院公立醫院係唔會睇到個電視噶嘛。係啊。咁所以其實佢望天打卦，望住個天花板就成日時間。係啦，咁我就即係嗰一刻好深刻啊！佢哋唔單止孤單啊，仲有好大嘅無助感。係啦，真係又冇我成日聽咧就係因為我後期有去學啦。其實老人家喺醫院如果長期係自己一個嘅話咧，有種叫失聯，佢對個世界越嚟越離開。失聯。係啊，失聯，佢唔知道新聞係咩嘢，唔知日子咩都唔知。佢就會同個世界就會越嚟越脫軌。咁令到佢越嚟越唔想生活，即係唔再生存落去啦。佢冇咗呢個意志咧，所以佢個病或者佢個狀況反而係會越嚟越差。係啦，咁所以其實係我就呢樣嘢就會記咗喺心裏邊咯。係啦，咁到有段時間，我覺得人生係覺得要想做一啲有意義嘅嘢嘅，係啦。咁你問我去捐錢，咁可能會有意係即係唔係身體力行咧，我就覺得係爭啲。咁所以即係我就開頭就未去建立
集心社呢個機構嘅，係去咗醫院做義工先嘅，係啦，係有跟住院牧學習點樣去探訪啦，點樣去關懷枕邊，即係去到床邊去關懷有需要嘅人啦，點樣開口啦咁樣，咁就係都真係需要學習嘅。係啊，真係唔簡單，因為我都會去探過老人家啦，即係我以前嫲嫲啊、爺爺啊嗰啲，我都會去探佢。其實我都會見到隔離床嗰個係冇人探，或者我嫲會話俾我聽。隔離床嗰個冇人探㗎，即係佢會有啲自豪自己啲孫仔、孫女都會嚟探佢。咁我嗰陣時都就冇你諗咁多，即係我真係冇諗到啊！其實真係要關懷佢哋。喂，其實話時話冇人探嘅老人家，咁佢會做咩啊喺度？即係望到人哋探訪佢係喎，即係其實會好唔開心喎。哦，係㗎，佢就會係觀察咯，即係其實有人探隔離床都有啲娛樂下嘅。我相信佢哋就會即係好多時會好孤單、好悶啦，同埋咧有一樣嘢嘅就係佢哋會好大嘅失落感啊，因為佢哋會望住人哋會有好多人探，佢自己一路都冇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即係除咗唔開心之外咧，其實我接觸到嘅話咧，佢成日同我講，成日都會覺得好驚。因為佢覺得自己會孤單咁樣就會去世咗啦，咁樣因為就係頭先講啦，即係佢會越嚟越唔知道世界發生緊咩事。係啦。咁仲有咧就係照顧上邊啊，頭先我咪講嘅飲水啦、食飯啦呢啲。咁啊，如果因為咧我見過啲自理能力，即係佢食唔到嘢嘅老人家咧，咁其實咧醫護要得閒去餵佢咧，通常就係大家都食完飯之後，係啦，咁佢先至會即係餵到佢食啦。呢個係一種啦。咁另外就係唔知有冇知道，即係有啲老人家係唔方便去洗手間，所以會入院嘅。我試過係去探訪嘅時候，嗰啲嘅老人家會同我講：義工姐姐啊，成日啦，足足一日，由琴日到而家都冇換過片啊！成日係啊，咁會噏爛嘅喎。係啊，跟住佢就話好痛啊，醃到我咁樣。係啦，咁我就即刻要同姑娘講。咁當然即係我，因為咧而家即係醫院人手你唔知即係好緊張㗎嘛，其實未必夠。咁同埋有陣時真係忽略咗，即係冇屋企人啦，或者佢自己唔能夠出聲嘅話咧，係真係會有喺呢啲細節照顧上邊咧，有陣時唔覺意真係會被忽略咗嘅。咁佢哋我都會覺得佢哋幾陰功啦，係咁樣。係啊，阿 Minnie 啊，咁不如咁啊，我試下同你做個小測試啊。好喎。係啊，係咩嚟㗎？係啦，呢個小測試我成日都邀請人嚟做嘅。咁首先就係咧，即係你眯埋雙眼先。係啦，咁喺呢個腦海裏邊咧，先幻想浮起爸爸個樣。係啦，咁啊仔細望下佢喎。係啦，我望到嘅話咧，好啦，咁跟住咧，再腦海裏邊咧，再浮起媽媽個樣。係啦，咁啊仔細再望下，好啦，咁而家係開翻眼啦，咁樣。咁我唔知你咧，即係近來有冇同爸爸媽媽影相或者即係一啲合照咧？有啊。係啦，咁你就可以咧攞翻個相出嚟咧，就睇下。因為咧好多時咧，去到呢一個一睇翻相嘅時候咧，大部分人咧都會好驚訝㗎。係啦，好驚訝咩咧？就係原來我哋腦海裏邊嘅爸爸媽媽咧，都係年輕，比而家年輕。係啊，我係年輕㗎。係啊，咁到睇翻相嘅時候，先會發現不知不覺原來媽媽已經蒼老咗好多。係啊。咁啊，呢個係咩心理小測試？因為咧，我哋大部分人咧，其實都有啲害怕或者逃避去面對爸爸媽媽，其實係會老去。其實我哋會好驚嘅。咁因為以往都係爸爸媽媽照顧我哋咧。咁當我哋有一天會意識到原來爸爸媽媽係老咗啦，唔能夠再照顧自己嘅時候咧，有好大嘅失落感。係有陣時要調翻轉，仲要可能意識到將來。我唔知點樣去照顧翻爸爸媽媽，或者爸爸媽媽可能會老去啦，會離自己而去啦，就會好驚咯。所以係啦，咁好多人咧就會係去到醫院病咗嗰陣先，媽咪有事啊？點解原來佢老咗咁多年，有啲老人嘅狀況出咗嚟，一直都冇為意添。係啊，就會好多呢個情況發生。我前排咧去咗馬來西亞啦，咁又去食榴蓮喎。咁我啲朋友同行嘅咧就同我講話你記唔記得你一張相就係你咬住個榴蓮殼，跟住同爸爸媽媽嘅合照啊？我係即刻有印象。咁而係我即係唔係成日睇啲相啊嘛？咁我係10幾年前係同爸爸媽媽都一齊去馬來西亞嘅時候，都一齊食榴蓮，真係影過呢張相嘅。於是我就特登翻屋企嗰晚喺度抄嗰張相嚟睇。哇！我一望真係覺得我媽咪老咗超多，即係成個樣啊，即係身形啊都變咗好多。其實即係學你話齋，我唔特登去睇咧，因為始終成日見啊嘛。我就唔覺得個轉變咁大。咁當一睇到個轉變咁大嘅時候咧，其實個心係有啲噏。
即係即刻覺得係佢真係老咗好多，即係以前都唔使陪佢去覆診嘅。10年前講緊係完全冇問題㗎，三高又唔會有，你唔會聽佢痛呢度痛嗰樣。而家就即係爭好遠，即係原來10年嘅轉變已經係會衰退得咁快咯。Minnie 你好叻啊！係因為你有呢個勇氣去面對。係有陣時即係我就係會有陣時有啲講座啦，或者係一啲即係我寫一啲文章都會講，就係即係我哋究竟有冇勇氣去面對，或者係陪住爸爸媽媽走向人生嘅終點咧？係啦，係傷感嘅，而係如果呢個意識到嘅話咧，其實就好多嘢可以做啊，因為嗰個關係就可以喺人走到終點嘅時候咧，就變得更加甜蜜。係啦，所以我覺得係好值得。係啊，我覺得而家反而係同我媽咪多咗嘢傾，即係特別我自己都做埋媽咪之後咧，我係同媽咪即係起碼我明多咗好多。點解你咁敏啊？我就明啦，即係原來人大咗係真係明多咗，做咗父母嘅角度啦，就係咯。我覺得個關係係冇以前咁僵硬啦，係啊，係 sweet 咗好多㗎。係啊，同埋又意識到佢老咗嘅時候咧，好多嘢冇咁執着。係喎，同埋冇咁介意，係啊，係咪啊？咁同埋咧，理解一樣嘢就係痛啊！我以前唔會痛啊，我覺得就後生嘛，你唔會腰痛到瞓唔着啊。我就有一次整親過，我就知道原來腰痛到徹夜難眠，你個人嘅心情就會好差，你講乜都會好敏。咁你就體諒到媽媽。係啦，跟住我就明啦，難怪我媽有時對住我會即咁敏陣啦，即係以前細個，即係原來哇佢做咗一日家務，原來條腰會硬晒嘅。即係我試過工人姐姐放假2個星期咧，哇！我打去嗲我媽咪，媽咪好攰啊，就咁哇！即係原來咧，即係工人姐姐都唔簡單。咁我自從咁我都即係對工人姐姐體諒都多咗啊！哇！原來咧拖地啊，條腰好攰，攰完之後都想唞下點知個女一翻嚟佢真係媽媽咁樣又要扭咧，我其實就明當年點解我阿媽成日鬧我啦。咁我啱啱嗰個 case 係幾好啊，即係我自己覺得係有意識係好好㗎。咁其實你去做咁多探訪咧，有冇啲 case 係即係意識唔到或者個故事嘅完結係冇咁好嘅咧？有都幾多㗎，其實係啊，咁都一遇好多。近來咧就有個 case 啊，咁係3爸爸媽媽阿仔咁樣啦，咁仔仔咧就應該係去咗內地做嘢好耐一段時間。咁其實就我記得咧個爸爸咧就80幾啊，係啦，咁佢媽媽就差唔多80咁樣。咁就係咁即係話咧係兩個老人家自己喺香港互相照顧大家。其實而家呢個 case 好多嘅，好多，因為好多人移咗民啊嘛，呢幾年係咪？咁所以係兩老互相照顧大家。咁我就知道咧收到佢 case 就係個男嘅跌親喺街。咁到跌親嘅時候，到我去探佢咧，佢個情況就變得好嚴重，即係咁樣啦。咁我探咗佢幾次之後咧，其實我都意識到佢個狀態好似唔係好樂觀啦咁樣。咁我都有同佢講，佢有通知仔仔咁樣嘅。開頭咧佢都話：哎呀，唔好煩到阿仔啦，即係咁樣嘅。咁我就好鼓勵佢，其實要話俾佢聽啊，你即係無論咩狀況都打俾。咁我開頭以為個仔係唔通10零20歲，點知一聽40幾50。係啊，咁我40幾50會更加即係佢係值得要學習。即係翻嚟要照顧爸爸媽媽咁樣。好啦，咁去到最後一次我去探佢嘅時候咧，就係佢係喺屋企。咁因為有陣時個狀況好差咧，醫院都會俾病人去放假。等佢同屋企人可以相處，咁去到佢屋企咧，其實就見到阿仔喺度啦，又見到晒佢哋3個。咁個 case 係其實媽媽好快咧都有同我竊竊私語有講嘅，就話：哎呀仔翻都冇乜點樣同阿爸傾下偈，好唔開心啊老人家咁樣咯。咁當然即係我都望到阿仔其實就係執下嘢啊，喺側邊又唔係好識坐低側邊咁樣。咁我都有同佢哋傾偈啦。其實爸爸嗰時個狀況好 worse，同我傾都有講有笑嘅喎。係啊，即係仍然都係有啲樂天派，其實都係即係佢個性格係開心嘅。每次傾偈嘅時候咧，我見到佢咧，即係無論佢講啲咩都啦，佢都會眼尾咧睄一睄個仔，係啦咁樣。咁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失落嘅眼神咧？係我印象好深嘅就係我望到佢望住呢個仔咧，其實係好失落。係啦，即係有一啲欲言又止嘅感覺，係啦。咁我因為成日話咧，就係人咧，其實有陣時即將生命要逝去嘅時候咧，佢有啲意識係啦。咁所以可能嗰個老人家都覺得自己可能時日無多，而係又個仔又好似好疏遠咁樣。我想講就係，如果我冇喺度嘅話咧，嗰個氣氛好似咧一個屋企齊晒人，而係大家都會好冷淡。係啦咁樣咯。咁就2日後我探完之後，2日後就收到個消息，佢就過咗身。係啦。咁所以我都好相信
剩翻2日時間都好難將個關係佢哋都可以即係破冰 warm 得翻。咁我就會好明白到就係即係如果呢個仔仔佢嗰一刻好多嘢想講嘅話都講唔到啦。咁呢個就係遺憾嘅 case 啦。係啦咁啊。咁我自己即係宅心社去探訪咁多咧，我自己總括到有幾種嘅，就係3類咯。一類咧就係我都見到一啲好 sweet 嘅，係啦，咁啊佢哋個即係好 warm 嘅關係，咁所以我探老人家嘅時候，佢都好自豪㗎，即係講數佢屋企有幾多人喺度，咁好好嘅呢啲 case，係離開嘅時候會傷心啲，只係咧佢哋唔係好大遺憾咯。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完全失聯嗰啲啦，都佔咗一部分，係啦，咁就完全冇人照顧佢，失聯晒。咁透過老人家講嘅時候，應該好耐冇見自己嘅仔女啦，咁樣咯。咁呢啲 case 就係宅心社我哋會專注想做呢一班啦，咁樣。咁而佔一大部分嘅就係啱啱呢種 case，係啦，就係個關係卡喺好與唔好，又唔係好差，又唔係好好，係啦，而係唔好有意識，中間唔係好多嘅溝通，係啦。咁到老人家一要病咗啦，或者甚至乎係咪即係生命去到最後嘅時候咧，大家都仲係冇嘢講。呢一種咧，我覺得個遺憾係最大嘅。係啊，係。咁我都有時諗咧，其實可能佢哋未必係唔想傾，只係真係咁多年冇傾開偈，即係唔知講乜咧，又或者係啦，可能佢哋內心其實好多嘢抑壓咗，驚一開口就鬧交。因為坦白講咧，我以前同爸爸關係好差嘅，即係我細個住井型嘅公屋㗎，咁喺個成長到20幾歲啦，咁咧即係你知井型個公屋係好通透㗎嘛，咁只要我同我爸咧，我爸好大份，所以佢鬧人都好大聲嘅，咁只要佢同我一鬧交咧，係成個井係啦，咩叫成個井咧？唔係淨係我嗰層喎。貫穿落去係係貫穿，我哋住好高啊！即係其實你總會聽到人鬧交。咁大佬，我哋住咗20幾年，其實啲鄰居都好熟我哋，平時一聽把聲就知，我就知道邊間人。又係佢哋啦咁樣。咁所以以前我係好嬲我爸爸啦，即係由細到大，點解要咁大聲，又鬧又成，總之做乜都鬧啊！咁啊，後期係有一幕咧，就係因為我爸同我鬧交，我爸好肥啊嘛，佢鬧到哇塊面谷到紅晒、震晒。哇！跟住我嗰日好驚，死啦！佢咪諗住爆血管啊？死係咪？即係嗰刻我好驚，我收咗聲，我先意識到其實原來我好緊張我爸爸。我好驚佢死，即係仲要我激死佢咁啊，最難受啦。咁所以我嗰刻就開始有意識。嗰陣時幾多歲？10幾20歲啦。未啱啱出嚟做嘢，咁我就好驚啦。我就開始知其實我同爸爸咁樣嘅相處唔係一個好嘅結果，我唔中意。咁我係真係特登出去上堂去解決㗎。咁有啲人覺得同阿爸阿媽相處要上堂解決，係因為咁我已經用咗20幾年，我習慣咗嘅方式，我無端端都好難說服自己去轉變。即係慣咗嘛，即係等於我日日用右手刷牙，你無端端叫我用左手刷牙，其實係你覺得成件事係好鉗㗎嘛，咁咪要特登去做。咁所以嗰陣時就去同佢修復啦。我仲好記得咧，我第一次同我爸講我愛你，即係有意識之後修復嘅時候講完之後係換來4個字咯嘅粗口咯，你老母咁樣咯。跟住我嗰日係好傷感，我覺得心諗哇，我已經釋出善意，你仲咁樣對我。咁而嗰一刻我知道係一個開始嚟嘅啫，我唔可以放棄。嗱，其實你問我嬲唔嬲咧？我嬲嘅。你問我傷唔傷心咧？有傷心嘅。只係我覺得即係我都咁多年對你咁差，咁你都咁多年對我咁差，大家都有慣性。咁我就用咗10幾年，即係10幾年時間去同爸爸去修復咯。咁而我覺得係好值得㗎。係好欣賞你啊！即係遇見困難你都繼續堅持。係啊，因為我都聽過，即係我有上心理學堂有講啦，自己嘅原生家庭係會複製落去㗎嘛。即係我其實係最唔想見到呢個畫面複製喺我下一代。咁我就知所以我一定要搞好同我爸媽嘅關係。有2個字報應我好驚。咁我就明咗，我就刻意去處理咯。咁所以後尾我喺爸爸臨終之前，我爸爸係有嚴重嘅腦退化嘅，佢係直情原來腦退化到係會唔識行路啊，吞煙都唔識㗎。咁我喺爸爸仲吞煙倒嘅時候，唔使插喉嘅時候，我哋推住個輪椅咧，帶咗佢一次台灣旅行嘅。咁嗰次嘅旅行咧，雖然佢每一張相都坐住輪椅，即係好似記錄佢病患咁，而我覺得嗰次嘅回憶係好深刻嘅。即係到而家我都成日會攞翻啲相俾我個女睇，因為我女係未見過公公㗎。咁我成日俾佢睇，即係俾好多回憶俾佢咯。咁我自己覺得係真係冇遺憾啊！非常之好好，係啊，真係冇遺憾。係啊，我都聽過啊，係啊，就話即係一個段好好嘅關係，好多回憶嘅。呢一個嘅愛意咧，係潤色你一生嘅。
哦，係啊，係啊，係啊，其實好值係啊，得。所以即使你好我叻女啊！多謝你啊，所以即使童年我覺得係過得唔好嘅，即係會俾人打，會俾人辱罵啦、侮辱啦，即係成日都俾爸爸即係睇唔起啊，即係好多呢啲説話。而我覺得喺自己有意識咗之後，去刻意同佢修補咗之後咧，我個人係開心咗好多嘅，係容易咗有力量嘅。咁啊 Minnie 頭先聽完你嘅 case 咧，令我諗起咧一次喺醫院嘅經歷。係啦，咁有一次係我就探緊啦，即係探訪緊，咁啊同緊一個女士傾緊偈嘅，咁佢個狀況就係佢末期咗嘅一個癌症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就其實佢執緊嘢準備出院，咁醫生叫佢放下假，同屋企人陪，即係陪翻屋企人啊咁樣，咁咧就咁啊傾偈都幾開心，佢對住我都幾溫柔嘅。突然之間咧有電話打嚟喎，咁佢聽電話啦，哇把聲180度轉變，就係嗰啲我照顧自己得噶啦。唔使咯，唔使嚟探我都得噶喎，我得噶咯喎，咁樣總之係好咁一聽就知係同屋企人傾偈咁樣。咁啊到收線嘅時候我就問佢啦，女定仔仔啊咁樣，佢就阿女啊咁啊，係啊，咁我就即係咁啊都同佢傾下偈，咁啊傾偈嘅即係傾下嘅，當然啦佢個過程就係即係佢又覺得阿女好忙，成日都唔得閒，所以即係。佢好煩躁咁又話嚟，佢嚟到見到佢又嬲，即係總之佢哋即係佢卡咗喺想佢嚟又唔嚟嘅中間咁樣啦。咁到阿女真係嚟咗啦咁嘅時候，咁我就通常我都唔會阻住屋企人，即係佢哋去相處咁樣噶嘛。咁所以咧。我記得咧就係我就諗下點可以幫到佢哋咧咁樣，因為我都有啲擔心係佢唔會再喺醫院啦，咁我未必再跟進到，咁所以我就邀請佢咧即係禱告嘅，因為呢個女士咧係一個基督徒嚟嘅，係啦，咁我自己都係啦，咁所以我就就邀請佢，不如我即係為你祈個禱啊咁樣，我會好中意咧即係借祈禱嘅力嘅，因為咧就係一方面我就話祈禱係同緊主耶穌講嘢啦，另一方面咧我就用我把口咧就將佢兩個啲對白咧。唔敢講嗰啲咧，就透過嗰度講出嚟啦，係啦，咁我就會講咗就係一路傾緊嘅時候，知道呢個媽媽好愛個女，好想見到個女，即係嗰啲講晒出嚟咁樣講咗，咁亦都係咧見到即係女女喺咁忙嘅底下都嚟到咧，其實咧佢心底裏面一定係好愛佢媽咪，係啦，咁啊透過我把口講，咁啊個講到一半咧，係阿女忍唔住佢喊先嘅，係啦，佢突然間爆喊，咁當佢喊咧，咁。個媽咧見到嘅時候咧，就即刻捉住個女隻手，拖到好實咁樣，咁之後咁啊兩個就一齊喊，咁因為佢兩個一齊喊咧，咁啊祈緊禱嘅我咧又忍唔住，咁就三個就喺度，咁我覺得呢個充滿淚水嘅禱告咧，咁我就即係係啦，咁啊，我覺得係好有價值嘅，咁我成日覺得咧有陣時修補關係咧，我好相信咧。即係好多人會覺得，哎呀幾廿年都唔好，點會一剎那好好啊咁樣？而其實有陣時咧，世界有樣嘢叫做眼淚嘅力量，係啦，有陣時就係是但一方顯示到軟弱，喊咗咁就會嗰下個情咧就會出翻嚟。我覺得即係無論係爸爸媽媽啦、阿仔阿女都好啦，我覺得個心底裏邊有愛咧，其實唔使好難，或者係唔係要做好多嘢，唔係要跪低斟茶、認錯，唔係呢啲嘢，其實就係嗰份愛。其實講一句阿媽好唔捨得你，係咪？其實個愛意就出翻嚟，個關係就重新再建立翻。咁我覺得係即係嗰個眼淚，大家就流得好值得咯。咁佢哋兩個就好感受到。咁有時我就係側邊望住，就係有時有啲説話明明係好好聽嘅，而係就收喺個心裏邊。係咪啊？咁就係講唔到咁樣咯。咁我自己都研究咗啲小秘密嘅，因為有陣時我哋話要學習點樣去同爸爸媽媽修補，就係諗住要學啲咩大理論咁樣，其實就唔係嘅。我覺得有樣嘢叫做即係霎時感動，有陣時感動嘅眼淚啦，或者感動嘅小故事。係啦，我講下即係我咧都有因為我照顧咗咁多咧，咁我自己都想同爸爸媽媽修補噶嘛。我記得我點樣同媽咪拉翻近個關係咧，就係我一日講咗個秘密俾佢聽，係講得㗎呢度，係因為就係咁媽媽會有好多媽媽嘅朋友噶嘛，咁有一次就係媽媽個朋友大家嚟咗屋企打麻雀，嗰個朋友帶埋個仔過嚟喎，咁我覺得哇呢個男仔咁靚仔嘅咁樣，咁我就跟住咧就喺街咧唔知點解連續好多日都撞到佢啊，係啦，落街又即係搭地鐵又撞到，連續撞咗幾多次之後咧，咁我就發現我自己咧暗戀佢喎，咁暗戀就暗戀咗3年，
係啦，哇係成個大學嗰個過程咁樣。咁我咧一路都冇講俾阿媽聽，係啦，去到好大個，其實我連嗰個男仔個樣都唔記得咗，而係我就特登將呢件事我總之分享翻俾我媽聽，講翻俾佢聽。其實好開心，我會知道，因為阿女就會將我一啲心底嘅嘢講咗俾佢聽。其實咧，媽媽同阿女嘅關係咧，好適合講戀愛史嘅。哦，係啊，係啊，咁樣咁就即係佢會好開心，我講俾佢聽，嗰人佢又識嘅，然後我就咁佢聽咗咪覺得好得意咯。咁再下一次我就會問下佢其實咧你中意我爸之前有冇中意啲咩男仔啊？分享下咁樣。係啦，咁其實個關係就係呢啲無傷大雅，而係又喺心底裏邊一路都冇講嘅小秘密，關係就會越嚟越甜，佢就會越嚟越分享佢以前嘅嘢俾我聽，我又分享下啲佢冇聽過嘅故事俾佢聽。咁其實就係爸爸媽媽就係想知呢啲嘢，係咪啊？咁我哋溝通咪就係嚟自呢度咯，即係當翻佢哋係朋友咯，係啊，講翻一啲即係係 friend 先至會講嘅話題，係啊，呢個方法都幾好，等我諗下有咩秘密今晚同我媽講先，即刻諗下，我細個暗戀過邊個佢識嘅咧？係啊，講下呢啲咩知嘅？係啦，我都係㗎，我覺得有時即係可能啲人會聽話，Minnie 用咗10幾年啦，去修復關係，去上堂，即係其實唔好諗得咁複雜咯。係啊，其實有時我哋上堂唔係去學點樣處理我同阿爸嘅關係，係處理我自己，即係好多嘢都係我自己諗出嚟嘅，或者係把口喺我度啊嘛。係咁原來有啲即係少嘅秘笈啦，我形容。原來咁樣講下都得喎，我今晚即刻翻去試下先。喂，其實真係有喎，我咧喺小學啊，咁我係中意我同一層嗰個鄰居，佢01室，我好記得佢叫洋葱，因為佢姓楊乜楊乜葱，係咪暗戀啊？都係。係啊，我而家諗好啦，我今晚要翻去同我媽講，係講呢個小秘密咪？佢搬走咗㗎，我記得佢小學嘅時候佢已經搬走咗，搬咗去天水圍啊。可能佢聽到討論，首先佢知唔知自己叫洋葱？佢知㗎，佢知㗎，係啊。咁你咧？你中意嗰個男仔點啊？我都有撞翻佢嘅大哥，真係撞你認得佢嘅？係啊，佢好勁，因為我都知好勁嘅，因為嗰陣時係讀 law 嘅，即係我暗戀嘅人讀 law，我覺得哇已經好仰慕嘅唔怪得仰慕成3年啦。係啊，咁樣咁到後期即係有撞翻佢，佢而家已經做咗佢做咗大律師，幫人打官司。咁有一次朋友有需要咧，我係借啲意問翻個 auntie 攞電話，就等佢同我通一次電話。咁我同佢講咗幾句㗎。咁佢而家個樣其實我已經都唔係好記得咗。原來咁當然咧都相信佢而家都步入中年。又有啲危機啊嘛，發福嗰啲發福。喂，咁其實會唔會你阿媽嗰陣帶上嚟咧？你媽咪有冇同翻佢講，其實佢帶上嚟係咪想相睇㗎？我估唔係嘅。咁點解打一排帶埋個仔上嚟嘅？帶埋個仔，因為都一齊打咯。佢即係好仔都一齊打㗎。係啊，有坐低一齊打。好有魅力啊！我就淨係行過，唔敢過去咁樣。好怕醜。係啊，嘥晒。如果嗰陣時可能命運已經唔同咗。係啊。因為咧我自己咧，即係成日都每個月啦，都會帶住唔同嘅義工去到醫院探訪㗎嘛。義工探完都係咁講㗎。我哋咧因為坐低一定會做翻個分享。係。咁義工就話：哇，唔得啦，一定要把握時間啊！因為都會睇到即係一路探訪去同其他人嘅爸爸媽媽傾偈咧，佢哋自己都會有好多感受㗎嘛。係啦，咁我哋就即係我成日會同義工們去講一個世界上有一種遺憾啊。嗰個遺憾咧，其實就係趕唔切啦，趕不上。咁即係好多時係我哋趕唔切去留意到爸爸媽媽已經老咗啦，係啦，佢哋好多病患出現咗啦，亦都趕唔切咧。我哋學識去表達愛，係啦，咁其實愛嘅又唔知點樣講，亦都係咧好驚趕唔切咧，就係點樣去同爸爸媽媽講多謝。好想多啲義工啊，因為義工越探訪嘅時候咧，佢會意識到即係然後要把握時機。因為頭先聽到 Minnie 講就係如果把握到留意到嘅話咧，可以同爸爸媽媽把握嗰個甜蜜嘅時光。係啦，呢個喺心理學上面係好好嘅。你曾經有個義工講佢話：哇，呢個投資唔抵喎咁樣喎。我咩投資啊？又要建立完關係之後咧，最後呢個投資會歸零。因為爸爸媽媽係會離去嘅咁樣，咁我就同佢講喺心理學裏邊就完全唔係嘅，因為咧嗰啲嘅回憶咧，最後都會變晒一啲好甜蜜嘅回憶。咁呢啲回憶咧喺我哋生命裏邊咧幫好多嘢嘅，係啦，幫到我哋第日我哋建立自己嘅家庭啦、下一代啦，或者我哋同人哋相處啦，甚至乎我哋自己嗰個自我價值啦，其實都好幫到手咯。所以即係把握時機，同爸爸媽媽建立越多嘅呢啲甜蜜嘅回憶咧，係潤色我哋一生，係好有價值嘅。所以其實我係好多謝阿 V 你當年即
介紹我去希爾度上堂，因為嗰陣時我第一個課程就係上原生密碼，就係呢一個課程原生密碼令我係好有意識要處理原生家庭。因為我知道，哇！原來我一路繼續咁樣同我爸媽相處，即係可能係成日鬧交啊，有時候好冷漠啊，唔表達愛啊，原來係會複製去我下一代。即係我唔想我同我嘅另一半會好似我同我爸爸咁樣相處咯，又或者我唔想我同我媽媽嘅相處會變成我同我個女嘅相處，就係我嘅報應啊！咁我好有意識，即係我知道呢樣嘢如果我可以終止，我係可以透過學習認識自己嘅潛意識啦，去終止呢一個劇本啦。我唔中意嘅呢一種生活模式，咁我就嗰陣時去上堂咯。咁而家北京不過我數下十幾年啦，所以我覺得好幸福嘅。我而家係真係好有意識，有時我同阿媽都唔小心我要及佢，我忍唔住好想及。咁係真係有意識多咗好多。咁而家我同我個女嘅相處係好明顯冇咗嗰種夾頭夾勢嘅，係啦，即係我喺度諗啊，我個女把口即係都咁上下啦，雖然得個6歲，而如果發揮得唔好，其實即係就會演變我同我媽嗰種結果咯。咁所以係喺希爾嗰度上堂，我係一路。即係不斷好多你哋 helper 會鼓勵我啦，即係鼓勵其實俾阿爸講粗口唔緊要嘅，因為繼續咯，咁慢慢一路修復，咁我就好領略到嗰種嘅回饋啦。即係啱啱你咪話有個義工，佢覺得嗰個即係歸零唔抵嘛，我真心覺得係唔係歸零，到而家仍然延續緊個理識係滾傳緊，係真係好滋潤我個心咯。所以有興趣啦，如果而家聽緊嘅朋友，你覺得其實同父母嘅相處你都好想去改善啦，或者你甚至已經開始意識到有潛意識影響緊自己，原生家庭對自己已經係有一種影響，我覺得超值得去花幾日嘅時間去俾自己去上堂原生密碼。咁就去浸淫一下，令到自己個心有一個醒覺咯。係啊，好多謝你今日嘅分享啊！真係多謝你，多謝 Minnie，Thank you。Vivian 嘅故事咧，真係令我回想翻我同我爸爸修復關係嘅嗰段經歷。其實父母關係嘅問題咧，真係遲早都要面對。Vivian 嘅故事裏面，我真係聽到好多時間唔等人。有時我哋以為要好大嘅勇氣先至可以去面對、原諒同埋去愛我哋嘅父母，而原來好簡單嘅一個通話，可能一個 message， 甚至一個小秘密，就已經可以令到我哋嘅至親關係更進一步。希望今集如果你都有觸動嘅話，唔好淨係喺度聽，不如試下行動啊！學識點樣同父母相處，可以成就更好嘅自己。呢一個一定係人生嘅必修課。